我怕乜同佢對好有威脅先。邊隻啊？阿 King 呢隻？阿 King 啊，對呢隻？對結婚哦。快啦！解咗㗎啦，跳咗㗎啦。你要係咁先得㗎。但係我要防下段。咁你就因為只係防下段啦，邊度你揀啫？有啊。呢一隻都係我擔心嘅，冇一兩樣講。就試下。你話唔好防下段，淨係防呢啲，正防一樣就好啲。啊，又真係跳。應該打埋後面嗰位先。有冇食過？係啊，你想咁多次先知。係，頭先就係得兩招有用，基本上除咗輕拳咁樣碎，幾廢。好，整啲喎。我出咗